精神喎。咁咧，不如咧係你舉手做咩㗎？呢位同學？啊？哦，你冇揾到今日第四。OK， 係我哋咧，大家識唔識咩叫愛的鼓勵啊？識㗎係嘛？好，咁咧我哋咧今日咧好開心啊！大家好齊人到嚟到呢個嘅呢個嘅操場喎，我哋俾個愛的鼓勵俾大家，可唔可以一齊做好冇？好，大家我哋1、2、3做。哇！大家都好醒神，好多謝大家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嘅領唱組啦，大家見唔見到有5位嘅美女啊？加1位我靚仔係啦。OK， 咁咧首先咧我哋同大家唱歌嘅喎，咁咧大家咧手上面係咪有歌紙㗎？暫時佢哋咪個個都有歌紙啊！好，冇帶歌紙嘅張單好冇？冇帶歌紙嘅張單好冇？哦，喺自己個牌，冇帶歌位度買單，大聲啲唱喎，知唔知啊？如果聽唔到你唱咧，一陣咧我哋播出嘅時候咧，咩意思啊？Hallelujah 唔係 Harry Potter 知唔知啊 ？Hallelujah 咧即係讚美主嘅意思喎。好，咁咧我哋咧就一齊唱呢首歌啦。我哋一齊唱嘅時候一齊拍手掌好冇？好，唔該。主我心歡喜，頌讚你勝過千里，要唱我聽。哈利路亞，頌讚你，哈利路亞，稱讚你，哈利路亞。一年賜予我喜樂，喂，早晨。一服侍主我好啦。上面嗰啲唔該佢啊，導師同我推動下佢哋啊。讚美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頌讚你哈利路亞，稱讚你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喂，握手啦！都有啲唱演唱會 feel 咁啊！真係，大家唔使錢嘅。我就好大力咯。親愛朋友，你是否曾經觀看萬千的星星，直到有人能夠了解你心，能夠愛你是你的兩顆心。耶穌能夠將一切都更新，耶穌能夠體會你的心情，耶穌能夠改變你曾經，耶穌愛你，耶穌疼你，耶穌能造一個全新的你。哈利路亞，稱讚你，哈利路亞，稱讚你，哈利路亞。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頌讚你，哈利路亞，稱讚你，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。我哋唱多次啊！感激基督帶領，一年賜予我未停，日日服侍主，我心歡喜。哈利路亞，用讚美勝過千里，要唱莫停。哈利路亞，輕鬆啲，用讚美哈利路亞，稱讚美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。
到是人是我。我哋咧就坐低，我哋開始啦！我哋咧就會有遊戲啦，開始啦！英地現成 Hello， 瞓醒未啊？你瞓醒更加要運動下，真係。好啦，而家咧，我哋咧即將要進行兩個非常之刺激嘅遊戲啊！咁咧就要需要大家坐喺呢度玩唔到啊嘛，係咪？咁咧就需要大家咧移你哋嘅身體落去藍色嗰個跑道嗰度。好啦，咁樣啦，喺嗰台嘅前面啦，即係近我哋呢邊嗰度個草地嗰度，全部人過晒去，放低嚟啲聖經得㗎啦。一陣間做波拋嗰啲咧就好攰㗎啦。後邊仲未踎低喎。你玩完未，兩個？想影低你哋。咁跟住咧，大家都係踎低㗎嘛，係咪？咁跟住咧，你就但係唔踎低嘅，我都會拍攝落去啊！3聲話踎低，全部踎低 ，OK， 唔該晒。即係有效率啦咁樣。咁咧一陣間咧，你哋就揾人猜咯喎，即係例如我而家同佢都係一齊踎低嘅。嗱，望住啦，望住呢度，我哋而家做緊示範啊！我哋猜，你出咩啊？我出答。好啦好啦，1、2、3，嗱佢輸咗，咁咧我本身係踎低㗎嘛，係咪？咁我而家係雞仔，咁我而家變咗人啦，咁我就可以企起身。佢依然，因為佢輸咗，佢依然都要踎低，佢咧就要繼續同一啲繼續踎低嘅人猜，直至到佢贏，佢先可以企起身，同一啲企起身嘅人猜。咁如果佢而家變咗人啦，就贏咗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就要同我，大家都係人啊嘛，都可以猜啦。咁我輸咗，咁咧我就要搭住佢個膊頭，得唔得？因為我輸咗，我就跟住喺佢後面，直至係咁行，係咁不停咁樣揾人猜，直至猜到咧一條龍為止，得唔得啊？唔明啊？其他咪你龍頭咪最勁啊！係啦，你而家都可以開始㗎啦。請全部踎低先，請全部踎。